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FCL 8210嘅頻道。今日我邀請咗兩位嘉賓，好喎。上次嗰集有冇睇到呢？嗱，上集咧我哋係介紹咗港島線嘅。嗱，嗰陣時咧，我話有咩嘅？你記唔記得啊？好，咁我哋係今次會介紹三條線嘅，大家試下估下。你兩個試下估下。俾10秒鐘時間你哋估下。你哋兩個估下。東鐵線。我依家坐緊咩線啊？東鐵線。係啦，仲有兩個咧。南港島線。係啦，仲有一個咧。就係 GFCL 起建嘅屯東線。係啦，冇錯。我哋依家係羅湖站。咁，阿 K 啊，打聲招呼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係 KW893，咁我嘅頻道即將要快100訂閱啦，咁大家快啲訂閱我先，亦到我嘅訂閱早過100訂閱。咁交俾 LTOC 嚟介紹下自己。Hello，welcome back to LT Official 嘅訂閱我就300訂閱啦。係啦，咁依家我會大家支持呢兩個頻道啊。係啦。支持 JFCL。冇錯啦。今日咧，我邀請到兩位真係好幸運。嗱，第一陣嗰啲咧，我交俾阿 K 嚟廣播。除咗屯東線啦，屯東線我嚟講啦，因為阿 LT 咧仲係實習緊。嗱，依家係羅湖站，下一站係咪羅湖轉車站啊？下一站羅湖轉車站。第一陣啦，我仲未行真，但我同你哋介紹羅湖站係有可能係我整嘅，好似係我整嘅。我係差唔多嗰個叫做咩頻道啊？嗰個叫咩啊？有時話 OK 叫咩頻道啊？嗰個咩 chat 係啊，阿 chat 嗰個模擬阿 chat。Chat Now HK 啊，係咪 Chat Now HK 啊？但係有啲我有改嘅，我有啲我有改嘅。哦。改咗好多嘢。嗱，呢度羅湖站啦，總之呢個 server 咧係阿 Chat 㗎。我改咗啫，改晒好多嘢啫。改咗。例如嗰日屯馬線咧，嗰日冇屯馬線嘅，我自己整嘅。好。係啦，係得馬鞍山線同西鐵線係兩條線分開㗎。但係佢嗰個地圖咧係俾咗我去到啟德，我自己駁埋落去咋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。好喎，呢度冇得裝碟添，我覺得話請問靠近西門嗰啲先，所以我依家咧要裝啲嘢啊，好快就裝到㗎啦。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啊。仲有咧，今集嘅剪接係由我剪接嘅。嗱，依家加晒啲嘢啦，好，入翻車先，好。9切我咩料？好經典啊！呢個9切。我哋同請勿靠近專車。幾個？哇！呢個經典廣播咩料？呢個係咪特別版廣播啊？佢係啲完之後，嘟嘟嘟嘟嘟。好，開始。下一站咩啊？下一站羅湖轉車站，乘客可以轉乘屯東線。下一站羅湖轉車站，乘客可以換乘屯東線。Next station, Lewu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Turn East Line。係 train station 喎，哇咩料啊！佢有個顯示屏顯示嗰個嘅。最近咧，係啦，有啲文字係我係咩啊？
我哋幕後咧都會剪接翻個動態顯示屏嘅，所以唔使驚嘅。唔係啊，我有啊，我自己整咗嗰啲字幕喺上面嘅，東鐵線先有啊，哦。其他線仲未加咯，除咗南港島線，即係你哋 command 啊，command 嗰個。係啊，咩我事燒麥條都有。咩料？卡住咗？可能有筆應該。唔係啊，我整哦，原來我卡住咗，我記得啊，你因為卡住咗喺 book 裏面係咪啊？卡住喺個 block 啊，原來係講啱我就呢度係行下荃東線講月中咗台，呢度往屯門嘅。嗱，之前我到屯門站，我唔記得咗同大家介紹上面月台。嗱，佢咧如果要轉嘅話，要搭第二個梯嘅，即係話啱啱先有啲事咧，因為係咁嘅。跟住咧，3號月台往馬場啦，但係佢會經埋火炭嘅，咁樣行㗎。嗱。1號月台往屯門啦，3號月台就係往馬場，跟住再落翻去啦，跟住好似係2號月台往羅湖，我再上翻去先，啱啱先好似係4號嚟嘅，往金鐘咯，總之，好似係4號，啊係。我唔記得加咗啲顏色字，我唔記得咗加翻4，唔好意思。好，準備閂門先。哇，經典乜料？九田又嚟。請勿靠近車門。SP1900廣播。呢個係咪特別下一嘅？站上水，下一站上水。Next station 上佢有水。顯示咗下一站上水咁嘅。嗱，城上鎮水上水。冇啦，OK，我落咗車啦，停啊！喂，咩事？廣播好似太長。已經到咗站咯，喂，嗱，可以喺上水道行去呢個廣播城際咩料？直通車嗰個位置，因為我係改咗嘅，城際直通車直達嘅，直達去到OK。嗰個叫咩啊？叫做上水，跟住再經東鐵線月台。嗱，有啲站咧，我係有嗰啲閘門或者幕門，有啲站係冇，因為譬如咩站啊，我自己加嘅。嗱，我要撳一撳，唔係往落馬洲先，因為俾大家睇下落馬洲轉車站，因為係特別啲嘅。下一站落馬洲轉車站，下一站落馬洲轉車站。可以轉乘屯好喎。東線。下一站落馬洲轉車站，乘客到站啦，到。 Next station, Lok Ma Chau Interchange Station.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Twin East Line. Train station 啊，唔係 interchange station 啊，乜嘢？嗱，2號月台係往嗰個叫咩啊？叫做落馬洲啊。嗱，呢度咧要教飛行模式先上到上面，跟住1號月台往屯門，再上去呢度，因為呢啲轉車站係冇大堂，得轉車大堂，冇出口嘅，講明先。飛翻落去啦。個站就係轉車嘅啫。跟住咧，4號月台往馬場啦，係啦。跟住落翻去啦，就係2號月台，唔係，好似係3號月台往金鐘。介紹埋落馬洲站先，飛翻過去先。下一站落馬洲。我仲未上車，喂，咩料啊？咁快播廣播，哇！啲廣播咧，完全唔掂嘅啫。
下一站落馬洲西站落馬洲 ，next station 落馬場。落馬洲呢個係東鐵線嘅尾站。嗱，喺呢度轉咗入嚟啦。嗱，出翻去先。哦。下一站落馬洲轉車站，乘客可以轉乘屯東線啦。我唔講咁多啦，因為啱啱先講咗，佢都有顯示屏嘅。跟住下一站就係上水啦。下一站上水，下一站上水 ，next station 上水。嗱，本班列車係經火炭唔經馬場㗎。下一站粉嶺係嘛？OK， 你嚟講啦。下一站粉嶺，下一站粉嶺 ，next station 粉嶺。到站。到啦！準備閂門。乘客靠近車門 ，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。請勿靠近車門。下一站太和，下一站太和 ，next station 太保。唔係太鋪係太和講。我話太和喎，有錯咩？頭先係太鋪點解？下一站大。我聽到嘅。好唔聽唔聽到？唔定啦，下一站大埔開啦。太鋪點解？嗱，太婆。你知唔知大埔開會變成咩？你知唔知我讀大埔開嘅英文讀成咩？太埔開啊！我係 Type Market 㗎。變成太埔開啊！嗱，阿 Check 介紹過嘅，我唔介紹啦，除非係新嗰啲自製嗰啲。下一站大學 ，next station University。大學站我係有改過嘅，我係有改嘅。大學站啊，佢係好快入站咯，入站好快咯，快到啊！因為我跌咗啲 block 嘅，阿 K 知但係你唔知，嘟翻去火炭，因為咧我想俾大家睇下咧阿 K 得8934已經消失咗喺鏡頭。OK 咩事？我想消失咗已經。俾大家睇下個屯東線，好，準備屯東線啦，好，下一站火炭，下一站火炭 ，next station 火炭。Next station 火炭。到站，好，咁啊，我上翻去。順便同大家介紹埋馬場啊。係啊，因為咧我特登去呢個站，因為我想俾大家睇下。我哋會喺沙田站嗰度會轉軌嘅。屯東線嗱，跟住火炭啦，係咪？去馬場先，點樣去咧？上到去上面啦。比如我坐車去咗火炭，我想去馬場喎，但係嗰日唔係馬場日啊，咁點算咧？行路過去咯。行唔到㗎，應該係搭屯東線，但係我唔記得咗打牌，唔好意思啊。下一站馬場，馬場咧屯東線得一個月台啫。到站，咁咧，如果要落翻去搭東鐵咧，就要行落去，出口都係下面嘅，再落翻落去，係綠色為主啦。我搭翻車先。下一站係咩啊？沙田。下一站沙田
Next station 夏天咩係一陣火炭啊？夏天，邊個幫我請小報？心月台輕邊個幫我報下一站火炭，下一站沙田啊？嗰、個佢媽有啲失靈喎、算啦，唔理啦。哇！下一站教咗圍隻飛乘客喎可以轉乘接咗屯馬線，乘客唔好意思可以轉乘屯馬線，呢度咧往屯門沿途各站。有咩？呢度咧我唔記得咗加翻啲顏色字啊，所以唔好意思啊。順便同係啊大家講埋一啲，我嘅屯馬線咧係全線接通嘅，3號月台咧改咗去往屯門啦。嗱，呢個站我加咗幕門去東鐵線嘅，仲有但係佢大學都真有。咧，佢係月台閘門嚟嘅。喺一站九龍塘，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。觀塘線呢三個字咧轉乘有顏色啊，係咪啊？見唔見到啊？Control Line 都有顏色，係綠色嘅，佢顯示咗。因為我最近研究到，所以我首先擺咗東鐵線先。喺一站旺角東，乘客可以去旺角站咯，好近旺角站，所以我先講呢個咯。跟住所以喺一站變成下一站旺角東，此站連接旺角站及觀塘線同埋荃灣線啊嘛。或荃灣線。Next station Bangkok East connected station for Bangkok Station, the Kwun Tong Line and the Tsuen Wan Line。嗱，就係咁咯。應該咁講。嗱，喺一站紅磡咧，我就係用咗舊月台，係啦。因為我咧冇嗰個啡色啊，我揾唔到有啡色嘅嗰個字，所以咧唯有用紅色代替。我之前改咗嘅，但係我唔見咗個地圖，所以依家冇咗係啊，啊。冇咗嗰個色啊。嗱，佢對面咧我改咗成紅色啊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4號月台往金鐘，跟住3號月台咧往屯門喎，2號月台往烏溪沙，1號月台就係往落馬洲滑路嘅。嗱，我哋去會展先啊，因為係路啊，落馬洲啊。係喎，喺一站會展，下一站貴站 ，next station is City Centre。嗱，呢度有整嘅，變成單軌啊，單軌行駛，跟住再分開成雙軌嘅。之後我發個地圖俾 LT 睇下，好唔好啊 ？LT， 使唔使睇下？唔使，我都有嗰張地圖先啊，我都有。係我自己整㗎。你應該要拍埋片先。之後我可以發俾你嘅，放心。好，到咗啦。嗱，乘客可以轉乘咧北港島線嘅，呢度咧係啦。我係改咗啲色嘅，3號月台往寶林或康城，但係未整好。2號月台往金鐘，我都有色啦，見唔見到啊？2字都有4號色。月台咧就係往嗰個天馬㗎。係啊，我整咗天馬站我係特別啲嘅。之後再同大家講1號月台咧，唔好意思，真係有我嘅樣。1號月台咧就係、呢度我仲未改喎，原來上面未改，下面改咗，往羅湖或落馬洲嘅。講明先，因為咧有陣時咧不載客啊嘛，嗰、個東鐵喺金鐘站，所以我唔係跟真正不載客嗰個位，我係改咗嘅。喺一站金鐘乘客可以轉乘港島線荃灣線或南港島線。嗱，我依家去咗邊個月台咧？我唔係跟真正嗰個位嘅，因為我未去過嗰個月台。8號月台不載客，7號月台往羅湖或落馬洲。好，佢係藍色為主嘅。好，我哋依家
唔係上去，係落去，我傻咗啲。我哋而家落去介紹南廣東線啊！我哋係啊，之後原本咧我有自動駕駛，因為我跌咗個地圖，所以冇咗自動駕駛。但係嗰啲廣播咧，我仲未更新顏色咯。我喺度整緊一啲線嘅。好，去下一站海洋公園先。咩料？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咩料啊？咩事啊？搞咩啊？又彈返我返去6號月台，可能要6號月台開出啊！一定。喺一站5號月台唔得嘅咩？唔得啊！佢唔俾我行啊！海洋公園啊！見唔見到啊？但係冇英文嘅，因為我唔夠時間整。下一站黃竹坑，下一站黃竹坑 ，next station 黃竹坑。黃竹坑車站咧喺呢度，但係之後我唔會有噶啦，我之後會 delete 噶。我哋繼續喺一站利東啦，我都係加咗閘門同埋幕門啊。喺一站利東，下一站利東 ，next station 利東。利通。唔係利通啊！喺一站利海怡半島，下一個站利通。海怡半島 ，next station Surprises。海怡半島呢個係南港島線嘅尾站，多謝乘搭港鐵。海怡半島。我聽到柯謝乘搭港鐵，唔好意思，搞笑啊！柯謝乘搭港鐵，唔好意思啊。柯謝。我整埋數碼港喺呢度，我整咗呢張地圖，我改下 K 嗰個咧，佢嘅數碼港仲喺度，但係之後唔係呢個，因為我跌咗個華富站啊，佢哋嗰個地圖，所以嗰個地圖係冇咗㗎啦。所以我仲未起好多陣時我驚唔夠時間講啊，所以我講定先。我咧用咗澳門巴士，即係話我嗰邊嘅以前嘅新福利巴士，即係話以前嗰個為保障你嘅安全，請更加扶手嘅廣播，聽下啦。跟住葡萄牙文嗰啲我就唔識啦。为保障你的安全，请紧握扶手。For your safety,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同你講定之後嗰個先。咩事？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邊個講嘅？今集嘅節目咧就係咁啦，差唔多啦。我之後會發個新嘅地圖俾大家，因為好耐冇 update 啊。咁咧嗰個地圖嗰個 link 將會喺描述欄嗰度㗎。咁啊，歡迎大家。我之後再寫。期待下一集。乜節期待啊！下一集我哋會講其他嘢。密切期待個 link 就會喺佢嘅影片嘅描述欄嗰度㗎。嗰個 link 仲未整嘅，因為我仲未得。我到陣時得嘅話會發俾大家，一定嘅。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我都會下載。都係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仲有屯東線喎。係啊。夠唔夠時間錄啊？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